其實你知嘛？我哋思考係啦，咁咧即係馬騮啦，咁咧佢係一家大細嘅，爸爸媽媽同埋小朋友。咁小朋友你一定知邊只啦？好，左邊同右邊邊只爸爸邊只媽媽㗎啦？嗰只，嗰隻邊只？其實有隻女仔，嗰隻女仔。嗰隻咧你見到左手邊嗰隻咧，咁佢明顯啲顏色係鮮豔好多嘅，咁同埋體型好大啲嘅，咁爸爸，咁媽媽喺呢度，咁多數媽媽都會跟住。咁你見到咧川金絲綢佢哋嗰個展館嘅地方咧，就再唔同啲嘅樹會多啲啦，嘅地方都多啲嘅。咁同埋咧，大家成日會以為咧，馬騮就係食香蕉啊嘛。係啦，你見唔到香蕉嘅川金絲綢咧，其實佢主要係食樹葉嘅。好多咧野外嘅馬騮啦，頭先都有講過，佢係雜食性動物嚟噶嘛。咁啊會食肉，但係咧都會食一啲嘅樹葉，主要係食樹葉嘅。咁所以你見到而家左手邊阿媽媽咧食緊樹葉嘅咁樣。咁同埋川金絲綢咧，佢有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咧，其實咧佢雖然叫川金絲綢，即係佢金色一啲毛，但係其實咧佢塊面係藍色嘅。呢個係佢一個有特別嘅地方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其實我哋喺設計動物嘅展館上面咧，其實我哋都按翻佢哋嘅生活習性嘅。一來你見到呢度個氣温都涼啲啦，咁二來就係啦，大熊貓咧頭先其實佢哋係住喺高山嘅地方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係比較斜啲嘅嗰啲路係。咁但係咧，川金絲綢唔同啲，佢有好多咧攀爬嘅地方嘅，因為佢哋住喺樹林嗰度啦，咁所以咧其實都要有模擬翻樹林嘅環境咁樣嘅。我想對爸爸攞出嚟。